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今期嘅節目，我係主持人 Yanny 啊。咁我哋今日請到咗 SFMTA 嘅社區公關專員 Jessie 嚟同我哋講下最近 Muni 嘅服務有啲咩 update 啊。Jessie 你好啊。你好啊 Yanny。嗱 Jessie，我咧記得咧上年咧，即係我都即係有幸同你哋嘅 CFO 啊陳碧儀去傾個偈，即係佢當時我哋講嘅話題就係關於呢個 SFMTA 嘅呢個赤字問題啊。咁我而家即係諗到亦都過咗大半年啦，咁咧即係都想同你 follow up 一下喺關於呢個預算方面 SFMTA 即係有啲咩服務上會有啲咩調整咁咧？咁7月1號開始新嘅財年咧，我哋就面臨5000萬嘅赤字嘅。即係一路到2026年嘅6月30號，咁之後咧，即係明年嘅7月1號之後咧，我哋嘅赤字就可能到3.221。點解咧？因為嗰啲州府啊、聯邦政府嗰啲撥款咧就冇晒㗎啦，所以我哋到時就要自己睇下點樣去揾錢啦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開始已經採取啲措施啊，咁樣去開源節流啦。所以點解就我哋呢個夏季咧就有啲服務調整嘅，即係希望可以有嗰度咧就慳咗700萬蚊嘅。咁其實嗰個700萬蚊咧就係揀咗我哋嘅2% 嘅服務嘅。嗱咁我記得我上次同碧儀即係講過即係個赤字嘅原因啦。咁除咗係呢個即係州府去 cut 呢個 budget，仲有聯邦嘅 cut 呢個 budget 之外咧，即係佢都有提過就係例如呢個 downtown 啦，因為少咗人翻工，大多數人 work from home 而導致大家使用呢個公交服務嘅呢個就減少咗。咁所以今次削減服務係唔係主要係會係 downtown 嘅服務會多少少咧？咁你答得都有一半係啱㗎啦，因為咧其實大家而家睇到嚇呢個疫情之後咧，即係喺屋企做嘢呢種方式咧，即係好似已經變成常態㗎啦。嚇，尤其是科技公司啦嚇，好多都其實 downtown office 都係空置咗嘅，所以其實我哋嗰個回流量咧喺 downtown 嗰邊都係少嘅，都係30%左右㗎。咁其實 weekend 啲乘客量就高好多㗎，已經差唔多達到98%咁高㗎啦，最高嗰個時候，所以你就可以睇到呢個差別喺邊度啦。所以其實我哋以前最繁忙係 Market 街上面嗰啲線㗎嘛，咁而家就少咗好多乘客嘅，所以今次嘅變化咧，調整嗰個服務咧就喺 Market 街嗰度，但係咧即係 Market 街因為都繁忙，所以咧我哋都係當佢係一個轉車點啊。即係如果你去其他地方咧，你喺度去到 Market 街嗰度咧，你都可以揾到你嗰個終點嘅轉換嘅路線嘅。係啊，即係一般我哋轉車都係揀 Market 街啫嘛，你可以轉Park 啦，你可以轉 Muni。咁樣即係我係特別諗到咧，就係喺呢個服務時間啊上面，即係會唔會係淨係呢個 weekday？ 因為你啱啱講到啦 ，weekday 而家少人啊嘛，但係 weekend 嘅服務即係其實都仲係需要嘅喎。weekend 嘅服務其實我哋冇咩揀嘅，咁啊其實主要嘅路線啊，今次就係5號線啦、9號線啦、6號線啦、21同埋31。其實主要3條線就係去到 Market 街，就唔會再繼續再延伸係啦，就唔會去到而家去嘅地方啦。咁呢3條線咧，大家就記得係5號、9號同埋31號。咁所以就如果大家想呢3條線再去到而家原本個中站嘅話咧，就換其他 Market 街嗰啲車可以去到嘅就得啦。咁啊 Market 街咧，通常啲巴士咧每3-4分鐘就一班㗎啦。咁如果你轉嗰啲下邊地鐵咧，就每2分鐘一班嘅。同埋大家記得咯，即係5號啊、9號啊，佢平時咧都係朝早7點至到晚上嘅7點係提供服務嘅。咁啊，我哋仲有5R。同埋9R 啦，咁即係快線啦，佢都係朝早、夜晚同埋 weekend 啊，都會提供原本嘅服務啊，呢個就唔變㗎。唯有就係佢唔行嗰陣時咧，我哋嗰個普通嗰啲5號線啊、9號線啦，就會繼續行呢個快線嘅路線去到中站嘅。咁即係睇身即係變化嘅係 weekday 嘅會比較多啲 ，weekend 因為有遊客啊，或者大家去downtown玩，所以呢一部分嘅線路咧都係暫時都冇改變嘅。係啦，weekend 基本上都冇變嘅。好，明白。另外一條線咧，我哋有新嘅6號線，叫做 Hayes Parnassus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將原本嘅6號同埋原本嘅21號咁就合併埋。呢新嘅路線咧就會行原本2條路線嘅部分路線。
咁所以就變成一條線。哦，即係兩條夾成一條。係啦，7月1號之後就大家可以搭新嘅6號車，咁6號同埋21號就冇啦。嗱咁呢啲整頓路線嘅呢個規劃，即係嗰個過程係點？即係我哋點解要決定要去 cut？即係呢一部分嘅線路咧。咁我哋梗係有依賴嗰個數字啦。咁我哋每條公車路線其實都有數據嘅。做出呢個調整之前咧，即係嗰啲規劃師啦，即係 transit 公共交通嗰啲規劃師咧，佢睇數字嘅，咁知道邊條路線係最繁忙，邊條係比較少人搭，咁佢可以就根據呢啲數字去做出調整咯。有冇去建立一啲例如聽證會啊，聽周圍市民嘅一啲建議咧？有呢個其實我哋有今年2月開始就大量嘅去做宣傳㗎啦。我都跟住做咗好多其實民意調查㗎。我特登都去到即係每一條巴士路線嗰度去問嗰啲 customer 嘅。你係咪去捉住嗰度啲乘客啊？係啦，譬如6號嗰度喺 Masonic 經過嗰啲車站啊，我都喺嗰度問嗰啲乘客要唔要減啊？咁如果保留又點樣啊？原本嘅計劃唔係咁嘅。嗱咁我即係聽你咁講咧，就係即係主要都係比較繁忙嘅呢個 downtown 嘅嗰個區域。咁樣 Richmond 同埋 Sunset 呢邊嘅服務有冇一啲變化咁咧？Sunset 應該就係六號車啦，即係以前行㗎啦。咁Richmond 嗰邊就主要係31號，仿高區嗰邊咧就係9號車。咁另外少少啲調整咧，就係有啲車站，即係巴士站啊，可能會移一移啊，或者增加咗，或者去移去另一個地方。咁呢個就大家都要留意下。咁呢啲路線啊，我諗唐人大嗰啲9號啊、15號啊、43、44、48、57。咁都有調整嘅，即係佢嗰個 bus stop，所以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喺我哋個網站上邊。即係而家就係出行嗰陣時，都係即係提前去 check 車嘅呢個情況，跟住再去安排自己嘅出行時間。係啦，其實我哋嘅網站啊，啲資訊係好全面嘅，教俾大家。即係如果你想查下9號路線嘅車嘅時間啦、車站啦，你就可以打 sfmta.com/9，即係數字9啊。佢直接就去到嗰個9號車嘅網頁啦，咁你都可以轉成喺中文咯，即係我哋有幾種語言可以選擇睇嘅。好，明白。嗱咁都想問問啦，嗱呢一個服務呢個削減情況咧，係暫時性啊，定係會係永久都係咁嘅樣嘅咧？目前嚟講咧，其實就係永久㗎啦，因為呢個全部睇預算嘅，咁明年咧就我哋嘅預算赤字仲大啦，所以可能仲有服務削減都話唔定嘅。大家都唔想 Muni 同埋 SFMTA 即係3號線停止服務。除咗我哋喺呢個 cut 呢個服務之外，有冇啲咩方式去幫到你哋可以即係維持到而家嘅呢個服務咧？咁首先咧，我覺得我哋自己已經節流啦，即係譬如已經唔再請嗰啲非必要嘅職位啦。我哋之前新聞都講咗，我哋都裁咗12個高層嘅經理啦，咁都慳咗好多錢。咁另外咧，就而家我哋要睇下就係我哋服務嘅計劃方面咧，同埋巴士路線嗰度咧點樣去平衡。咁大家都唔想，其實都唔想揀㗎，服務又唔想揀，啲巴士路線又唔想揀，但係你冇錢嗰陣時，你都係要做一個選擇嘅，所以我哋就係要喺呢方面要點樣去平衡。咁另外我哋諗緊咧，即係自己點樣去揾啲錢啦，利用邊啲方法。咁以往咧都係嗰啲譬如發行啲公債啊，或者增加啲少少稅收啊，咁樣就可以支撐我哋嗰個公共交通嘅服務啦。咁可以明年我哋都可以要可能考慮下呢啲方面嘅。聽聞就可能會有呢個加價嘅呢個調整喎。加價嘅調整係啊，咁7月1號我哋就有個少少嘅加價啦。咁樣講到呢個加價，今年1月1號開始咧已經加咗一次。其實呢次加價咧都係根據我哋個2年嘅財政預算嘅，即係2024至2026年嗰個預算咧，佢已經通過咗㗎啦。所以我呢個加價唔係新嘅，即係已經喺嗰個預算嗰陣時已經包括喺度㗎啦。但係呢次加咧都唔係好多。即係最少咧，淨係加5個仙。即係譬如你用緊嗰啲折扣飛啦，即係1個3毫半。老人家同埋係啦，譬如殘障人士或者低收入人士，你而家俾1個3毫半，咁你7月1號之後就俾1個4。咁啊加價最多嘅咧就係月票，
咁如果你搭巴同埋三藩市 Muni 咧，月票就加到104蚊，而家就係102。咁如果你用淨係搭 Muni 嘅月票咧，7月1號之後就86蚊。自從2020年以嚟第一次加價嘅就係Cable Car，咁而家單程就係8蚊啦。咁7月1號之後就變9蚊。咁你單程搭 Muni 巴士咧，其實而家係2個7毫半。咁7月1號之後就2個8毫半，就加10個先。其實都係比現金嗰個平嘅，現金都係 keep 住係3蚊嘅，冇加過嘅。係啦。而且我睇個調整都唔會係一個大幅度嘅調整，即係俾我哋出去行街睇戲食飯嗰個加價嗰幅度，其實要少一啲嘅都係。係啊，同埋另外記得，如果你俾咗錢啦，即係你搭咗第一架車之後咧，你有2個鐘嘅時間係轉車㗎嘛。係啊，所以2個鐘之內你可以隨便轉三藩市嘅 Muni 嚟，除咗 Cable Car。好多謝 Jessie，即係感謝你可以即係俾到呢啲 update 俾我哋啦。我相信民眾亦都會留意，亦都大家可以上去 SFMTA 嘅官方網站咧去瀏覽更加多嘅信息嘅。好，Jessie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下次再見，多謝。多謝。